樓上樓下一模一樣嘅戶型，依邊依間咧就308萬，依邊依間嘅話咧就238萬，俾你哋會點揀呢？無非嘅話咧就我哋嘅依個位置，人哋咧已經做好咗間房噶啦。咁我哋呢邊嘅景觀望翻出去咧，就係成個江南西嘅一個街景。因為我哋係原裝電梯樓啊，所以咧我哋嘅層高啊、視野啊都係非常之好，望翻出去咧就一覽無遺噶啦。咁啊面積嚟講嘅話咧，成間屋係80個方嘅，呢邊係我哋嘅廚房位置嚟噶啦。功能區咧係唔需要點改動嘅，管道煤氣都有啦。咁啊，全部嚟講咧都係單獨分開使用噶啦。咁啊，客廳嚟講咧都係非常之市正嘅。其實嘅話嗰邊咧攞嚟做房嘅情況下咧，呢邊餐客廳咧足夠使用噶啦。廳出陽台。成間屋東南西南咁樣個朝向，無論喺邊一個朝向望翻出去咧，都係江南西嘅街景嚟嘅。而且我哋呢一棟樓咧，原裝電梯樓之餘，仲要行翻出去呢個江南西地鐵站咧，講緊都係幾分鐘路程嘅啫。嗱，你過嚟睇翻呢啲房嘅面積先，兩線嘅採光窗係嘛？採光嚟講係非常之好噶啦，無論係上午或者係下午咧，你都係可以感受到呢個陽光嘅沐浴嘅。咁最後嘅話咧，就我哋呢間房啦。咁我哋呢邊咧係入到呢個江南一小嘅小書包嘅。入正嘅話咧，實質係80方，但係我哋呢間未冇分攤。但係勝在佢嘅總價非常之低。有興趣嘅關注我團，帶你過嚟睇。